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芙蓉石，題材係祖孫樂。呢件作品係用巧式嘅做法，爺爺同孫仔都係個面呢，都係同一個顏色。跟住啲衣服啊嗰啲就係白色，咁期間呢，有啲紅色嘅地方呢，做咗靈芝啦，好似呢個蝙蝠啦，呢度有隻龜咯，嗱，呢個龜殼睇到啦，個頭就係呢個位置，仲有個巧式用做緊祖孫喺度嬉戲個情景咯。呢件石質咧唔係好老嘅老性，但係你話佢鹼性，佢又唔係喎。嗱，你睇呢個白啊，係灰咗啲，但係就唔會灰得好緊要嗰隻。有人叫呢度中性咯。呢個紅都話俾你知，都唔係老性，老性好鮮色嘅，都係偏暗啲。主要係攞個財帶咯，同埋巧式咯。下面有啲雜質。